好感謝主可以俾我咧有咁嘅機會喺當中咧，今日第三場嘅聚會的而且確咧，我哋第一、第二場都爆晒㗎啦。不過都鼓勵大家一陣咧，我哋有個少少嘅呢度報告先。如果你係能夠去到10點半嗰場咧，都鼓勵，因為咧我哋盡量想將每一場咧去集合啲。咁如果唔需要嘅第三場咧，我哋就可以即係唔係唔想有第三場咁，但係暫時咧，如果個人數咧可以係如果你能夠咧我哋即係好多謝你，好感恩嘅歡迎你嘅，即係嚟到第三場。但係如果你得嘅去第二場，我哋都更加好，因為多啲人咧，你對自己嗰個原來咁多人互相去祝福影響咧，對你嚟講都好嘅嚇。好，我哋開始今日嘅主題。今日咧，我哋咧照舊，我哋每一次都有主題嘅喎。今日有個主題好重要嘅，就係咧好多時我哋都會睇前因，跟住就會有後果啦。但係咧，今日我哋加多兩個字，就係不前因，不要，唔係唔要嘅。其實好多嘅因咧都係人哋造成嘅，或者唔係有可能有少少你造成啦。一陣我舉例啦，但係好多嘅前因係你掌握唔到嘅。呢個世界、呢個環境、呢啲嘅外邊其他人去俾你，但係個後果係原來有得你選擇嘅喎，你知唔知㗎？冇錯，生命喺裏邊走好多路，人生係好多嘅諗法，又攰又痛，但係嗰啲嘅因係令到你咁傷害咁好，但係原來唔係要揦住佢㗎，係可以去放低㗎，係可以係嚟到咧去鬆開自己點啊！但係好多人就話，淨係睇住個焦點啊，專注個焦點，因為咁咯，因為佢發脾氣咯，因為佢唔開心咯，因為佢做錯事咯，因為佢對我唔住咯，因為咁，你就好多嘅結果就係你嘅情緒，你嘅結果跟住佢一齊，你唔開心或者甚至你自己做埋一份錯事，冇啊！每一件事都係你自己賦予落去一個嘅，你用你自己，原來我哋有得選擇嘅。你俾啲咩理念落去呢件事件，點樣睇法咧？係你選擇嘅。原來你將一個積極或者將個消極嘅理念擺落去呢件事件裏邊咧，都會造成唔同嘅結果嘅。例如呢件事件咧係一件唔好嘅事件，你更加胡思亂想，你知唔知啊？個結果就帶嚟你更多嘅焦慮，甚至你跟埋別人同樣嘅定義嘅話咧，你就無法釋懷啦。所以學習啦，學習人生選擇題啊！人生選擇題就係個果係你可以選擇，唔係你係跟埋一齊，因為個因去做嘅。OK， 唔深嘅應該各位長者，你嘅經驗多過我，但係我要俾你知，你係絕對有權，但係做得多，人生走得多，你就慣咗啦，唔識咩叫選擇㗎啦。總言之，件事情點發展，個因係點嘅，我咪跟住個因。嗱，舉個例，例如行下個街，我今朝講咗幾次，可能我都要有人撞到你，嘭一聲咁撞到你，咁啊你又唔係你走埋，又唔係你錯，又唔係你阻住條路喎，係嗰個人咧撞到你之餘，佢唔單止係撞到你，佢仲冇禮貌，佢仲對你咧去成日話即係根本你就係冇做任何嘢，佢仲係冇禮貌啦，鬧你啦，甚至咧挑戰你，想打你咁啦，即係唔知佢發生咗乜嘢精神錯亂啦嚇。咁點啊？呢個係因嚟嘅，係真係你理直氣壯，你係冇任何嘢係冇道理可以話，即係例如佢咁惡，佢咁對你，你係絕對有理由有道理係可以去打翻佢、鬧翻佢、指責佢，但係個選擇就係你想個結果係點先？一係就做翻同佢同一樣嘢，一係你就選擇算啦，走開。哇！你可以有選擇嘅，唔係因為佢惡佢兇你，佢惡你，你就同佢鬥爭啦。家明得咩？真係得，呢個叫自由，呢個叫做人生自由。原來上帝俾我哋咧，每個人咧一出世就會有個叫自由選擇權啊！聖經話俾我哋咧有個嘅尊稱，就叫自由意志。原來喺我哋嘅思想喺個意志裏邊咧，可以自己選擇做定唔做嘅，唔係話個定局嚟嘅。你千祈唔好講，因為好多人都講天生成係咁嘅，生出嚟就係咁嘅命㗎啦。全部都係講個因。
但原來唔係㗎，你係可以有選擇個果㗎，真係得㗎。所以你到底點諗呢？我試下用30秒俾你去諗下，你自己諗下你個因啊，你有冇乜嘢一件事？呢個事係關於一件嘅可能家庭嘅事、舊時工作嘅事，或者而家嘅事、身體嘅事，乜嘢搞到你係咁嘅？個因，冇諗個果先，淨係諗個因係乜嘢原因？前因30秒，你試下喺度練，我教你練習一樣嘢。好啦，30秒啫，安靜一陣，30秒唔使出聲嘅，去諗諗。好嗱，或多或少咧，你已經有一個有個因啦，你已經有個前因啦。因為一件咩事？好啦，個果咯喎，你試幻想下，你嗱跟住你梗係呢件事已經喺過去發生咗㗎啦。咁呢件事發生咗嘅時候，你選擇咗咩？你試下諗下第二個方向得唔得？個果啊，因為你係顧及個大局，你會唔會可以做另一個選擇？你試下諗下，如果係得嘅話咧，恭喜你啦！原來喺我哋嘅身邊咧，好多時好多嘢咧，真係我哋不經不覺唔知點解踩咗落個陷阱裏邊，不能自拔。其實嗰個因咧係冇再因為咁咧而發生落去嘅，係我哋唔肯掹走隻腳上嚟，去選擇第二個嘅路徑。舉個例，我曾經咧有一位嘅人咧嚟揾我輔導。我哋同佢去傾偈嘅時候咧，就講佢發生咩事啊？哇！原來佢係30零歲人，佢翻唔到工。佢話點解翻唔到工啊？佢話因為咧成日咧俾老闆咧俾啲同事咧背後講壞話，老闆咧喺後邊成日講我話我做嘢唔得。我話係咪你真係聽到啊？唔係，我冇聽到，但我知佢嘅背後係咁話我㗎啦。所以咧我轉第二份工，點知第二份工咧又係俾人咁話，話完之後咧。我咧甚至知道咧落到嗰大廈樓下咧，見到管理員都知。你話激唔激氣啦？所以我索性唔翻工，我而家翻唔到工。我知道一翻工咧，去到邊度轉咗工咧，原來新工咧即刻第二間公司嘅人料話咗俾呢間公司嘅人知㗎啦。我心諗，哇，有冇咁嚴重啊？咁我跟住問佢啲前因嘅故事，睇下啲故事有冇啲嘅蹤跡，揾到呢啲嘅問題，影響到而家點解會發生呢啲嘢？我問下。原來佢之前咧啱啱出嚟做嘢咧，佢話做嗰個行業咧係有個訓練班嘅。佢一入去嘅時候咧，嗰訓練員咧嗰個組長咧即係佢嘅上司啊，孭咗鑊做錯一件事，跟住咧就靜係同佢講話：你嗱呢個鑊咧我哋孭咗啦，但係由你負責。嗱我唔會炒你嘅，我唔會報告俾，即係我會有個方法令到你唔會俾人炒。不過咧我呢件事做錯咗。由你負責，由你講話係你做錯嘅。咁呢個同事咧啱啱去訓練啊嘛，佢就會覺得，哎呀，雖然好唔公平，但係為咗佢想做到呢一個行業咧，佢喺個訓練夾硬食死貓。佢跟住咧就做下咧，就發覺咧原來咧雖然件事情真係佢冇被炒，但係就孭咗呢個無端端唔係做錯嘅鑊孭咗啦，孭上身啦。跟住咧原來咧佢留意到咧周邊嘅同事，甚至有其他人咧喺度講佢是非嘅背後。話佢咧即係咁都出錯啊，或者累親佢上司，其實係上司錯啊嘛。但係佢話佢累個上司，好唔公平，好屈住啊。最後咧佢做啦呢份工，轉行。咁啊轉咗行之後咧，你知唔知啊？去到第二個行業之後咧，佢發現佢覺得咧嗰啲上司同事又講佢壞話喎，跟住轉公司。又轉到第二間又係咁喎，甚至頭先講啦，甚至哇連個管理員都知道呢啲咁嘅嘢，因為個上司話俾佢聽嘅。我跟住開始留意到，原來佢患咗妄想症。佢就係因為嗱聽落去而家講得咁清楚，你梗係知啦。但係喺佢嘅30幾歲人嗰10年8載咧，佢兜轉就係因為個因就係因為佢啱啱入行嗰個嘅上司係逼佢食死貓。搞到周圍人真係講是非，個事實嚟嘅。但係佢離開咗之後，佢冇選擇個果，佢俾個因去牽引住佢嚟到喺俾個呢個果繼續喺佢情緒裏邊被影響。親愛朋友，
我今日見到好多人，無論你係長者、年青人，你係小朋友乜都好啊，大家都係俾個因為佢唔開心啊嘛，咁我咪谷住啖氣咯。又或者因為今日佢做錯一件事啊嘛，咁係因為佢，我咪錯埋咯。冇錯，一個事實嚟嘅，個因好多時都係，甚至唔係你做嘅。但係親愛朋友，我今日講一樣嘢，一段聖經裏面講，耶穌都示範俾我哋睇，我哋要睇大局啊！我哋要人生識得選擇結果、選擇後果，係我哋選擇嘅，唔係被動嘅，唔係被逼嘅。你今日你嘅情緒，今日你嘅關係，今日你嘅財富，今日你嘅健康，今日你嘅人生，好多嘢你都可以去賴個因嘅，跟住你會發生啦。係嘅，但係個結果你又好似頭先撞你嗰個人一樣，你到底想打交定還是想講？算啦，費事睬你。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呢個嘅化成呢個例子就擺落去你人生每個裏邊，你可以嘅，係你選擇嘅，應該。唔係一定係個因而有嗰個結局嘅，選擇佢啦，選擇佢你就會有平安喜樂、祝福、自由。今天我哋就係因為一個因咧，好多社會嘅情緒，有好多嘅關係情緒，好多家庭情緒，好多民族嘅情緒，好多國與國嘅情緒，就係因為大家堅持話嗰個因，成日講嚟講個因先，佢就唔理個果嘅，咁就搞到就係咁咯。所以我哋今日要解決點解決啦？第一，呢個嘅現在頭先我叫你用幾分鐘嘅時間去諗下，你到底有冇咩事發生咗令你棘住咧個人生？但係第二樣嘢我叫你諗就係，你可唔可以選擇第二條路係俾你做過嘅咧？呢條路就係放手、饒恕、包容，或者做得更多嘅，可以㗎，因為你睇到大局啊，因為我哋而家開始，我哋睇到呢段聖經有一個美好嘅人物俾我哋做榜樣嘅，聖經裏邊就係主耶穌。原來耶穌就係神嘅兒子，去無罪嘅。點解佢道成肉身啊？各位，呢個福音就係講話世人歷代歷世由創世到而家，冇一個人係清白嘅。每個人諗嘅嘢、做嘅嘢、講嘅嘢，或多或少，大有大做，細有細做，都係喺罪裏邊，喺罪性裏邊。所以問題個原因都係一個罪裏邊，但係耶穌嚟咧，佢係唔係一個罪人？佢有一個無罪嘅身份，神嘅兒子道成肉身。佢呢段嘅聖經係講緊耶穌好睇重嗰個嘅果效，嗰個嘅局面就係將來係比而家個因更加重要。呢段聖經係講緊耶穌係喺30歲嘅時候咧，準備正式嘅被神感召去速道去傳道啦，但係之前佢受到一個嘅好似考試啊，一個試煉。呢個試煉係做咩咧？喺40日喺一個沙漠曠野裏邊，喺嗰度做咩啊？受一個嘅人用人嘅身份，唔準用神嘅神權，唔準用神賦予俾呢個神嘅兒子嘅身份，用神力去解決問題。佢要示範俾我同你一樣嘅平凡人知道，我哋都做到嘅。佢話要教我哋一個功課，就係睇個結局多過比個原因更重要。神都好注重嗰個，原來好注重嗰個嘅結局㗎。呢個故事開始嘅時候咧，就喺馬太福音第4章。呢段聖經呢段嘅章裏邊咧，有聖經講到耶穌喺個曠野裏邊有3段嘅事發生嘅。第一段就係一開始嘅時候咧，原來耶穌已經禁食咗40晝夜㗎啦。佢餓㗎，佢都係一個人子嘅身份啊。但係當呢40日裏邊咧，試探者就嚟。呢個試探者係邊個啊？就係魔鬼。佢講到咧，嗱，又冇人，又冇食物，冇資源。耶穌就喺嗰個只有野獸。但係耶穌就喺嗰一度做咩咧？去聽上帝嘅嗰個旨意，去被鍛鍊，自己要勝過呢個肉體嘅試探，先能夠去服侍嘅，先有能力嘅。咁喺個過程裏邊就化成我哋人生一樣。人生有好多時問點解？點解會有呢個咁嘅人？點解有咁嘅事？點解我要被試探？點解我要被挑戰？點解我要咁慘？冇得問有時點解，只有你選擇個結果。耶穌喺嗰度冇問點解要被試探，
佢喺嗰度只有做一件事，喺佢遇到嘅一個挑戰環境裏邊，佢就去選擇嗰個嘅唔被試探、唔被魔鬼贏。佢要知道將來要去傳道啊，要講要將呢個世界嚟到改變祝福。佢嚟到要帶嚟喺十字架嘅得勝，就要贏過呢個第一個階段，就係要贏過喺曠野裏面嗰個被試探。撒旦做咩啊？第一件事，佢話你餓啦，你餓啦，你餓啦。佢話你可以喺呢度是但攞個石頭。你知唔知曠野最多係咩啊？曠野沙漠最多就係石頭噶啦。你餓啦，攞個石頭變麵包食啦。哇，幾大嘅試探啊！你試下，我2日啦，唔好話2日啦，我1日啦。哇！你見到咩垃圾你都即刻塞個頭埋去嚼啦，係咪？但係耶穌去40日嘅飢餓裏邊，魔鬼走埋嚟，喂，石頭啊，變麵包。哇！你都知啊，好似啲幻想咧，哇！周圍都係好靚嘅麵包，哇！有麥包，有豬仔包，有菠蘿包，有雞尾包。佢可以一講石頭就變噶啦，但係佢冇變啊！佢同魔鬼講話。魔鬼次次都係講呢句嘅，開始就話：如果你係神嘅仔，嗱幾挑機啊，即係幾挑戰佢啊，即係話如果你係咁勁啊，你就做啦，即係直頭衝擊佢個心態。人生，我哋人生有幾多嘢去衝擊我哋嘅心態啊？人哋打你，人哋撞你呢件事公平，偷你嘢啊，或者呢個嘅一個關係唔好，好多真係唔係你嘅錯嘅，你係足夠嘅理據話你係需要被拱，你去打翻人，去同佢爭競。但係呢度有一個示範，你睇下後邊個結局，你需唔需要咁做先？如果有更大嘅格局你需要處理，有更大個結局你需要去面對嘅話咧，不如當下你好好地唔好選擇一個錯嘅選擇，不前因選擇後果。耶穌就係咁啦，佢見到魔鬼試探佢，如果佢揸住個石頭變麵包咧，佢衰咗噶啦。呢個時間就係要放低呢個嘅身份啊，放低呢個嘅神權身份、神嘅能力身份。雖然佢係神兒子，但係佢要好似人嘅一樣，佢要勝過。所以咧，佢話睇住，次次都係喎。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佢對魔鬼講翻啊，佢話係靠神啊，佢話係靠神口出所有嘅每一句話。原來佢每次都會諗起神就係佢嘅人生嘅中心點啊！佢睇得更遠啊！原來神呼召點解要道成肉身嘅目標，唔係淨係睇當下嗰個飢餓啊！好，第二樣嘢，呢個魔鬼咧帶到耶穌上到聖城，去到一個嘅聖殿嘅頂端，跟住就又同耶穌講啦：如果你神嘅仔，跳落去啦！因為咧聖經裏面記載咧，你可以吩咐啲天使啊拖住你嘅腳，以致到你唔會跌死㗎。真係朋友，係㗎，聖經有咁嘅應許㗎。佢魔鬼用舊約聖經同耶穌講翻喎，仲唔衰？嗱，頭先你話用神嘅話啊嘛，我就用神嘅話俾你睇。第二個試探就係用翻神嘅話俾你睇。嗱，你跳落去聖經，你 call 翻聖經，聖經話咧，使者啊，嗰啲天使會拖住你，唔會理你死嘅。但係咧，耶穌又唔容許，又放低佢嘅選擇，佢要知道佢要勝過呢啲嘅試探。所以咧，佢話不可試探你嘅主，你嘅神。哇！耶穌放低佢又得啦。好啊，第三樣嘢啦，跟住咧魔鬼帶到耶穌咧上一個高山，就俾佢睇萬國嘅榮耀。跟住咧就對佢講：你拜一拜我啊，我就將呢啲榮華富貴咧就俾晒你啦，耶穌。但係耶穌話要敬拜主你嘅神，唯獨侍奉他。哇！你見到咧耶穌又冇嘢食，又窮，又冇人喺度，佢絕對可以喺冇人知嘅底下咧做一啲佢冇人知，佢做乜都得啦，拜一拜佢都會唔會衰得去邊嘅？有咗榮華富貴，第日出去傳道咪多啲錢咯，咪多啲收多啲靚咯，係咪？啊，人係最中意跟住啲權勢，跟住啲錢噶啦。但係佢知道呢個唔係父嘅旨意，佢知道呢個唔係上帝嘅旨意，佢睇個格局更大，因為佢嘅格局就係佢要完成一個救恩嘅一個使命，佢要完成一個宇宙歷史裏邊冇人能夠做到嘅。首先佢個身份
要清白嘅，佢要無罪嘅，佢要唔喺試探裏邊被跌倒嘅，佢就能夠去傳道嘅時候就有能力，以至到佢上到十字架咧，能夠完成呢個偉大嘅救恩。親愛朋友，你明唔明呢段嘅聖經裏邊嗰種嘅重要性就係講咩？亦都講俾我哋聽。我哋話佢係神啊嘛，佢冇用到佢神兒子嘅身份啊，佢用人嘅身份話俾你同我聽。今天我哋人生裏邊好多嘅選擇題，冇因為一個因為個前因要選擇將來個格局。嗱，你嘅格局，你對你嘅家庭、對你嘅情緒、對你嘅人生，你想你有咩格局啊？如果你因為呢個前因你被激怒嘅，因為個前因你同佢鬥過嘅，因為前因你同佢打官司嘅，因為個前因你同佢割席嘅，會唔會有個本來仲好嘅格局、仲好嘅結局，後果你係得唔到咧？所以冇因為呢個嘅前因，你係選擇後果。耶穌就係咁示範俾我哋睇啦。所以咧，最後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句説話，就係我哋還緊啊！我哋成日唔得嘅係因為前因，我哋係受五感控制嘅。邊五感啊？視覺、聽覺、嗅覺、味覺、觸覺就係五感啦。我哋係用呢個五感接觸世界嘅，我總係俾啲嘢激動到自己嘅。但係神話你要用第六感。咩叫第六感啊？信心。信心係一個同神建立關係一個嘅貨幣嚟嘅。你買嘢要用錢㗎，先會買到嗰件嘢㗎。你話經歷到神，你想經歷到神，你唔係用五感㗎。第六感就係信心，就好似耶穌話去信唯獨呢個上帝。你見佢三段聖經魔鬼嚟試探佢挑戰佢都係話靠上帝，唯獨上帝。唔好試探上帝，佢全部都有神嘅，有父神嘅嗰個中心點嘅。今日你要同神建立關係，第一點樣建立關係咧？好似你而家講嚟聽福音。第二，打開自己嘅心靈，讓自己嗰種嘅環境試下放低先。你可能你已經一定嘅歲數啦，你覺得食鹽多過你食米，但係聖經比你嘅歲數要多好多倍嘅。知唔知聖經幾千年歷史，亦都講緊呢啲嘅説話、呢啲嘅預言、呢啲嘢全部實現緊嘅。直到而家咧，有機會同大家講下聖經嘅內容啦，唔係一個人寫嘅，40幾個不同嘅作者咧，佢哋裏邊寫嘅嘢係吻合晒，同埋唔識嘅佢哋，跨時代嘅，講嘅言語有啲唔同嘅，身份唔同嘅，有啲係君王，有啲係打魚嘅，有啲係即係好多唔同嘅身份。但係點解你寫埋一本聖經組合埋？而家我哋睇本聖經係點解個統一性咁高嘅咧？前後呼應嘅咧？語言準確嘅咧？就係佢係從神而嚟嘅。因為聖經話神默示人去寫成呢本神嘅話語係冇改過嘅。親愛朋友，緊要，親愛朋友，所以你記住呢本嘅神嘅話語裏邊咧，神嘅話語就係第一，第一件事，你想同神建立關係嚟聽道，就係聽緊神嘅話語。我哋係佢器皿嚟嘅，所以我都係一個人。而家我將到今個禮拜所想分享嘅感動咧，去分享俾你知。你就係聽緊神嘅話語。第二，打開自己嘅心靈，願意去被改變。心意更新呢4個字咧，係我哋喺聖經裏面一個好重要嘅字眼嚟嘅。你要將自己更換自己，例如你要衫污糟咗點啊？你要換㗎。轉季嘅時候點啊？凍嘅時候、熱嘅時候點啊？你換季嘅思想一樣，唔好淨係40度你都着住件棉衲周街走。你要換季嘅，着翻短袖衫，甚至着背心。冬天嘅時候得嗰幾度，你着件背心，你梗係着翻件羽絨或者戴翻頂帽，係咪？你知唔知啊？人生唔好固執到一個地步，因為因為嗰件事咯。耶穌如果佢係因嘅咧，佢喺曠野裏邊，我肚餓石頭變麵包，佢就會觸犯咗嗰個試煉嗰條界線咧，佢會得勝噶啦。佢示範俾我哋睇，佢真係人嚟，都有人子嘅身份，但係佢唔俾個石頭試探變麵包，你試探到。你嘅情緒成日鬧緊人成日怪緊人又話佢咁又係眼神咁又係個動作咁又話佢接我咁嗰啲咧
即係好嘥時間嘅。即係我覺得我哋啲情緒，我啲嘢成日因為咁，仲係啲小事嚟。學習下上帝，佢睇個環境睇得幾大個局面。今日唔係一個沉睡嘅日子啦，今日係一個好關鍵，你嘅人生關鍵時候，無論你係長者，你年青人都好，呢個世代已經好混亂啦。但係我哋最緊要，我哋要清醒啊！選擇人生，當你選擇得正確嘅時候咧，美好嘅道路依刻就會開始，依刻嘅格局就會轉變。所以靠第六感、信心，相信神嘅話，相信你聽嘅道嘅時候咧，係經歷緊上帝。第二，接受佢成為你生命嘅聲音。你裏邊咧，你好多時仲用你自己聲音，而家你嘅內在要更新啦、換季啦。聽到嘅道成為你生命嘅方向嘅指南，成為你內在嘅聲音。最後咧，就係建立一個有同樣嘅信仰嘅群體生活。例如好似你哋嚟到呢度就係啦，我哋會有一個一樣啊，唔係一定要你做啲咩，但係好想你自己打開個心，聽下，你會係真實嘅喎，更加互相勸勉、互相幫助，有神喺度㗎。跟住咧，你就會全面嘅更新嘅時候咧，你就會結出果子啦。你就會識得以後咧出咗呢個門口，哎呀，我已經習慣更換咗啦，我嘅思想已經睇個群體，自己互相見證咧，有影響咗啦。所以我今次遇到呢個人呢個事，我唔再用呢個方法去處對。我今日好似撞人事件啊，我今次唔喺度撞到嗰人事件咧，即係舉個例啊，我就唔會再鬧佢啦。算啦，我心態好啊，心態已經改變咗咧，就係由於你聽、接受、慢慢改變，幾時都得㗎。你唔好覺得自己年長啊，幾時都要做㗎。天天學習就係我哋人生嗰個嘅嗰個意義嚟嘅，每一日都學新嘢。所以咧，最後你就會慢慢領略到呢樣嘢咧。你知唔知有啲人啊，將愛化成恨嘅？但係如果你個選擇咧，你今日不因只係做選擇嘅咧，有時有啲係將恨變成愛嘅。哇，咁都得！世界即係將愛變成恨，你可以將恨變成愛嘅。舉一個咁嘅例子就係、皆因你不前因，選擇後果。祝福大家。所以今日咧，我哋到呢度為止。你相唔相信啊？我哋一齊禱告啊，好唔好？